迎嚟到新啲 channel 悠遊記，我係今日嘅主人新怡。今日呢，我哋拍攝日期係12月20號，即係澳門回歸，祝大家回歸快樂。我哋而家喺港珠澳嗰度，我哋而家過關過去坐金巴去香港。我哋而家呢，就講解一下呢度嘅東鐵線嘅歷史啦。1910年代九廣鐵路英段，即係話而家東鐵線通車，佢哋呢係諗住連接九廣鐵路，即係話由九龍到廣州嘅交通運輸，而九廣鐵路華段，即係話係連接中國大陸嗰邊嘅，就喺另一年，即係話1911年通車，然後同之前嘅九廣鐵路英段連接，所以呢就形成咗羅湖站可以直通到深圳嘅原因啦。嗱，我哋身後呢就有一條路軌，但係我哋隨住之後呢，更多嘅新路線開出，而我哋呢開始但係有停運嘅列車線，包括有沙頭角支線同埋和合石支線嘅。例如好似我而家身後呢架車呢，就係最新列車。由於因為呢喺九廣鐵路英段同華段嘅一齊嘅時候呢，佢哋係用蒸汽火車，所以而家呢好多人都叫東鐵線火車，就算係火車站都可以話係嘅。例如我而家呢度呢，就係近旺角東站啦，所以呢有人就會講佢話旺角東火車站嘅，甚至係最新嘅金鐘站都好，或者會展站都好，都會叫成會展火車站同金鐘火車站。我哋而家呢就係喺呢個鐵軌入面呢，望下其中先，我哋一齊睇下佢嘅歷史啦，繼續睇下最深佢嘅歷史。哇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站建鐵路線喺紅磡站啊，你睇下呢度有一個復古列車，出去睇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嚟到呢個站建鐵路線啦，哇，好想入去啊，耶！一入到嚟咧就好似啱啱嗰度有啲路軌，你睇下呢度咧就係56號柴油機車，唔係53號嘅，但係你喺前面睇下。佢就係東鐵線而家嘅列車啊！你睇下，係大學站啊！你睇下，佢真係識調轉嘅。然後佢係採用咗呢個層層疊。如果你喺呢度睇嘅話咧，佢係舊嘅相；但係如果你喺呢度睇嘅話咧，就係新嘅相嚟嘅。哇！你睇下呢度後面竟然有咁多燈喎，3聯指示燈啦，呢啲紅綠燈啊等等嘅嘢，仲有呢個東鐵線嘅信號顏色啊！哇！之後咧呢度就係有好多呢啲板啊。俾乘客須知嘅呢個呢，提防高速列車。啱啱之前九廣鐵路英段嘅時候呢，就係用啲火車頭，佢行得超級唔直快。有呢個小心列車移動，哇！呢個真係舊，呢個而家都有嘅，嚴禁進入路軌範圍，同埋呢個指定轉車站，哇，56啊！有呢個牌呢，哇，圓形嘅 Not to go， 即係唔好走嘅意思。Training in process， 即係話呢啲練緊習嘅嗰啲，我哋睇下，哇！呢度有好超級無敵多嘅車站顏色啊！下一站回憶，出嚟將人回憶，我哋一齊咧就要落去睇下好多嘅列車館。我哋而家咧呢度係有好舊嘅電梯，同埋呢度有好舊嘅 lift， 我哋一齊睇下先。呢架車開始睇，哇！我哋竟然可以睇到駕駛室咧係長咁樣嘅，我哋可以喺呢度3門開門大室。哇！原來90年代嘅呢啲駕駛室係咁嘅，一個山嘅上面。哇！呢度有好多嘅列車，仲有九廣鐵路嘅呢啲牌啊，九廣鐵路嘅呢啲牌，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先。呢度咧係有3隻車門嘅，我哋而家咧要入去睇下入邊究竟係乜嘢秘密先。竟然咧係一個好大嘅車廂。坐低咁樣好舒服啊！係，仲有呢個咧係之前嘅呢個路線圖啊！我哋而家喺紅磡啊，下一站旺角，第2站灣仔。哇！仲有啊，你睇下呢啲有好復古嘅波波扶手啊，好復古嘅波波扶手啊！你睇下波波扶手，好大嘅波波扶手。我哋而家咧就入去睇下究竟
入面有乜嘢先？哇！表，然後車廂連接處咧，呢度竟然有一對門嘅，而且佢哋得咁窄噶。你睇下，我而家就企喺車廂連接處度，跟住嚟咧，我哋啱啱就由呢對門用穿牆術穿咗過嚟。我哋而家咧就喺頭等車艙，然後你睇下，哇！以前嘅頭等車艙超舒服啊！你睇下，好可惜咧，佢封咗圍欄，我哋坐唔到。但係唔怕，呢度咧都係有好大嘅空間，我哋可以一路直行。然後再向前睇，呢度咧呢架車就係 E444，然後咧呢度有好多車，甚至呢度咧，哇！你睇下。好多塵啊，即係話表明呢架車已經好耐。呢個咧就係未持有效頭等車廂，乘搭頭等車廂付加費要100蚊。我咧就係專放行李嘅。點解佢呢度會安裝咁多鐵閘嘅？好似睇落去好似坐緊監咁喎，出嚟睇嘅話，哇！跟住我哋參觀嘅就係呢架56號柴油機車啦。哇！你睇下呢架咧就係退役得最耐嘅，嚟而家咧到退役嘅時期係最耐嘅。但係問題係嗰陣時都未發展港鐵，但係做乜嗰陣時退役嘅時候點會有港鐵嘅標誌咧？唔通係真係有時光穿越者？喂！呢架烏蠅頭 MLR Train， 我哋而家咧先睇佢嘅頭等車廂，因為呢架咧其實係2年前入嘅，即係話係2022年嘅時候先啱啱退役嘅，即係到而家咧只係2年咋，2年半咋嘅啲車。但係你睇下，哇，睇落去真係好似好啲懷舊。頭等車廂可以坐，哇，超舒服，就可以瞓一覺。你睇下。喺呢度咧都係好多近現代嘅設施啦，跟住嚟咧就有好多懷舊列車都有嘅呢啲座位。向前搖安咧，我哋可以扮車長，前方二胎係左邊車門現已關閉，喐遊記車左邊冇問題，右邊冇問題，喐遊記車出發，可以咁樣，好似列車長咁樣嘅。然後咧，你睇下呢個路線圖咧，佢冇路線圖，佢只係純粹貼咗張貼紙。但係呢個咧都已經好新嘅啦，因為你睇下，有屯馬線喺2021年嘅時候先落成嘅，所以咧即係呢個係2021年嘅時候都仲喺度噶。你睇下，除咗東鐵過海，即係話會展站同埋金鐘站之外，其餘嘅車站都顯得一清二楚啊！哇，仲有呢個就係以前嘅地鐵圖，如果加埋個金鐘連埋一齊，就真係而家嘅地鐵圖啦。哇！你睇下呢個列車點解咧？列車呢個車房同月台呢個位置咧，竟然相差得咁近咋，10cm 都冇啊！你睇下，不愧係烏蠅頭，個頭真係好似烏蠅咁啊！你睇下，真係好似烏蠅。仲有呢度咧貼咗啲貼紙，寫住東鐵翻新列車 MLR， 感謝你 ，thank you。呢個應該係佢啱啱好退役嘅時候咧，就貼上呢個貼紙嘅。最後壓軸車咧，就係我而家身後呢架九廣通啦。我哋而家要入去睇下先。聽講咧，呢架就係由呢度到廣州噶。哇！我而家去睇下先。哇 ！KTT 大隻 KTT。然後呢度你睇下呢度，哇！有個好多嘢撳掣嘅駕駛室啊！哇！我哋而家咧就係要入去睇下點樣先。哇！啲門好大啊，聞到要高鐵嘅味道。請小心月台空隙。各位乘客，你們好，歡迎乘坐九廣通。我哋而家咧就想上層睇下先。入到嚟，哇！有個餐車喺度，然後呢度咧就有好多張凳，聽講呢度可以揭起身，但係我揭唔到。然後呢度應該就係高鐵嗰啲放行李架，哇！真係好似搭緊高鐵嘅 feel 啊！
哇！然後呢度咧，哇，係有好多嘅閱讀燈啊！你睇下呢度有燈，我會着咧，唔知道，睇嚟着唔到噶。哇！跟住落到嚟，有個專放行李架嘅行李架。然後呢度咧，話廁所，可惜入唔到去。原來呢度咧係車廂連接間啊！你睇下，跟住呢度咧就係頭等車廂啦。然後呢度就係職員專用嘅。我今次由下面睇下，落到嚟都係一樣。呢度咧應該就係啲空姐、啲高鐵嘅嗰啲司機、啲職務員咧，就係會講歡迎乘搭九廣通，本班車由紅磡至廣州。跟住哇，頭等車廂會唔會舒服啲咧？哇，果然係好舒服啊！跟住嚟咧都係一樣有燈啦，閱讀燈嘅調節。然後呢個係以2:1嘅喎，你睇下2:1。